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ino，亦都係之前有一個頻道係叫做 CP Watch 嘅。不過因為近排啦比較忙啦，就冇再繼續去拍片啦。咁或者有啲人會記得啦，有啲人會唔記得啦，或者根本上唔知道有呢個 channel 存在。唔緊要，今次標誌達人邀請咗我，就去拍一段片。就講下啲錶嘅話題啦。咁其實想講嘅就唔係我今日帶住隻意念話有幾靚、有幾好、有幾筍，而係想講一隻錶究竟係有咩價值嘅存在呢？咁好多人會諗，男人嘅玩具好似咁樣啦，啱啱新買冇幾耐嘅。都係一部二手車嚟嘅，但係就都係一個男人的玩具啦。咁主要嚟講係因為我返工放工啦，需要有一部代步車啦。咁唔係因為佢有幾貴而去買呢一部車，而係覺得自己幾鍾意喎，幾靚喎，afford得起咪買咯。錶一樣嘅。唔係話佢嘅價值幾多，佢嘅樣有幾靚，佢嘅設計俾人公認有幾好，而係你覺得咦靚喎，自己鍾意喎，咪買咯，啱價錢咪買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唔係一定要好貴嘅錶，亦都唔係一定要好高評價市面上一錶難求要點先買到嘅錶。而係想講嘅就係，因你嘅銀包你afford得起，而另外你自己需要一隻乜嘢嘅錶，並唔係因為呢隻錶襯起你嘅身價。講真，呢架車襯我身價？唔係咯。我隻錶襯起我嘅身價？唔係咯。我身價遠遠比起呢一支車同錶係更加高。呢個身價係無限嘅。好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